我哋已經認識咗五線譜裏邊唔同嘅位置，就代表住唔同嘅音。咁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就會睇下唔同嘅音符代表住唔同嘅長度。咁呢一樣嘢咧，我哋會稱為 note value。我哋之前咧表達唔同嘅音高嘅時候咧，我哋會用一個咁嘅音符去代表嘅。咁咧呢一個音符咧，其實有個 terms 就叫做 whole note， 中文叫全音符 whole note。咁咧佢好簡單嘅啫，一個橢圓形，咁只有 note head 喺度，只有一個 note head 喺度，冇其他嘅符號係加喺上邊嘅。咁呢個叫全音符。全音符咧，其實咧就係我哋一般嚟講音樂上邊最長嘅時值喺音符上邊。其實係可以再長啲嘅，不過可能我哋要加另外嘅符號，令到佢更加長。咁呢個叫做 whole note。咁喺英國皇家音樂學院咧，有啲同學咧係會學另外一個 terms 嘅，叫做 semi brief。嗱，semi brief，semi 其實咧係一半咁解。因為咧喺巴洛克時期咧，其實咧除咗呢一個全音符係代表住一個比較長嘅時值之外咧，其實仲有一個更加長嘅叫倍全音符。咁大家認識下就 OK 啦。因為咧呢個咧喺而家呢個世界咧就唔好 common，但係咧大家要認知呢一樣嘢咧，倍全音符咧係一個 note head 加兩棟喺側邊。咁就叫做 brief，就叫做 brief。咁喺美式嘅英文咧就叫做 double whole note。咁喺巴洛克時期咧，你會見到好多音樂咧都會用到倍全音符嘅。咁但係而家就 common 啲就係 semi brief。咁呢兩者嘅關係咧就係爭一倍。即係假設啊，如果我定義呢粒音符係4秒鐘，咁呢粒音符係8秒鐘咁長。其實咧音符嘅時值咧就好得意嘅，就同其他我哋講緊唔同嘅單位咧係唔一樣嘅。因為我哋所有嘅單位都係一個絕對嘅，即係喺日常生活裏邊咧，譬如 cm，譬如幾多秒，呢啲叫絕對嘅單位，因為佢係真係 physically 係講緊佢個長度，或者佢嘅闊度，或者係其他嘅事實。但係咧唯獨是音符時值咧，就係講相對嘅關係嘅。相對嘅關係咧就係其實我哋好少話一個全音符係4秒，一個倍全音符係8秒。我哋其實好少咁去定義佢嘅。我哋睇音樂嘅樂譜嚟講咧，我哋見到唔同嘅音符組合係講緊成首歌長度嘅關係，即係呢個音同嗰個音嘅長度嘅關係，而唔係講緊佢每粒音幾多秒嘅。所以因為咁樣先留翻一啲彈性，有啲空間俾樂手咧去演繹佢嘅音樂。所以呢一樣嘢要注意，亦都可能係好多同學咧睇唔明樂譜嘅其中一個原因，就係好似有啲刁鑽，或者有啲唔係咁直接。但係其實咁樣係好，因為音樂雖然好多嘢都好有數學嘅關係，但係其實我哋喺個演繹上邊咧係一種藝術上邊嘅感受嚟嘅。全音符係 whole note， 倍全音符係double whole note。咁如果全音符嘅少一半咧，我叫做 half note。嗱，咁 half note 嘅符號咧就係一個 note head 加一個符桿叫 stem。符桿佢加咗個 stem 喺個音符嘅左手邊，但係咧其實唔一定係加左手邊喎。當個 note head 係低過中間條線嘅時候咧，個 stem 就會係音符嘅右手邊而向上嘅。咁呢一個咧，好多同學咧都係會有少少搞錯，有陣時會可能寫咗咁樣嚇，咁樣係唔啱㗎嚇，或者咁樣都係唔啱嘅，只可以咁樣寫或者咁樣寫。OK， 咁呢個咧就叫做 half note。直情有啲寫法咧就叫直情 half note 咁樣寫啦。咁我哋中文就叫二分音符。如果喺皇家音樂學院咧，我哋就叫做 minimum。咁比起二分音符再短一倍嘅時值咧，就叫做四分音符 quarter note。四分音符。咁四分音符咧同 minimum 咧個樣咧有啲似，不過咧喺個 note head 上邊咧唔一樣。佢咧係用一個 close 嘅 note head，
實心嘅音頭，再加個 stem 落去嘅。咁呢個呢，就係四分音符。調翻轉，如果佢係中線以上嘅四分音符呢，就係咁樣嘅。咁個符綱個長度呢，就其實都唔係話特別隨意嘅。咁有啲書咧寫咧就係個符綱長度咧大概攬到一個 octave 個長度就啱啦。OK， 呢個係四分音符。皇家音樂學院咧就叫做 quartet。好多人咧都會話四分音符係一拍嘅，大部分情況都係，但係睇下個拍子記號係點樣去記錄呢一樣嘢。拍子記號叫 time signature 啦，我哋會遲啲會講一講 time signature。但係好多音樂都係會以四分音符為之一拍嘅。咁但係唔一定係㗎，尤其是你睇 classical 或者一啲叫做 compound time 嘅音樂，佢一拍唔係四分音符嘅，所以呢一樣嘢咧都要注意翻。跟住落去咧就係再短一倍時值，就會多一個 element 喺個音符上邊，就係實心橢圓形加符綱，再加多支旗。咁呢個咧就叫做八分音符 F note， 英文就叫做 clave。OK， 咁呢啲都係 common 我哋去形容呢一種音符時值嘅 terms。咁見到咧八分音符咧就會有多一個叫做 fret 一支旗喺後面。咁我諗呢個都大家都會見過㗎啦，但係要注意嘅咧就係、如果我哋用得做八分音符咧，佢都係形容一啲比較短時值嘅嗰啲音符嚟嘅。咁如果好多八分音符連續發生咧，其實咧就唔係好方便閱讀嘅。通常我哋咧就會做一樣嘢叫做 beaming，即係將一啲連續嘅八分音符咧就會編埋去。咁八分音符咧連續兩個八分音符咧係可以咁樣呈現嘅。通常可以以一個 quartet 嘅單位去編埋兩個八分音符，甚至乎可以四個八分音符咁編埋都可以嘅。咁樣咧就係以一個二分音符嘅時值去編埋去，只限於全部係八分音符，你先至可以編做一個二分音符嗰個長度。大部分情況都係以一個 quartet 去編啲音符。咁你可以睇一睇一陣啲16分音符都係咁樣去處理嘅。16分音符咧就係咁嘅符號。咁呢個叫16分音符。咁16分音符咧就叫 16th note， 16分一啦，或者16分音符。喺皇家音樂學院咧，我哋就會叫 semi-clave。16分音符咧，咁係再短啲嘅時值啦，比起8分音符短1倍嘅。其實你都睇到數字上啦，由全音符去2分音符去4分音符，由8分音符去16分音符，係一個幾何級數嘅遞增。好似分母越大，其實就代表佢個值就越少。咁我哋而家呢度講嘅值咧，係講緊個時間值。OK， 咁16分音符咧，亦都係會編埋一齊嘅，因為太多16分音符係如果唔係編埋咧，其實係睇得有啲花嘅。咁最經常見到嘅組合咧，就係4個16分音符擺埋一齊啦。就譬如咁樣，咁就會畫兩條線橫過呢堆音，係啦。咁呢個咧就係4個16分音符編埋一齊，佢嘅時值亦都等同於一個4分音符嘅。如果一啲音樂咧係 involve 16分音符嘅話咧，我哋編埋最大嘅值咧就係4分音符 quartet。咁當然，如果又有8分音符又有16分音符咧，就會出現呢啲情況啦。譬如開頭係8分音符，後尾係16分音符咁樣啦。咁我哋會變成咁樣。OK， 去到呢個情況咧，究竟我個符綱向上定向下咧？如果我哋決定呢3個音係要編埋一齊嘅話咧，我哋係就距離中線最遠嗰個。咁基本上距離中線最遠嗰個咧就係呢個啦。咁我哋就會向下，頭尾畫咗兩條線先，跟住就編埋一齊，跟住中間再加多一條直線。而16分音符嗰兩個咧就會再畫多條橫線，咁就會編咗呢一個 quartet 嘅時值。仲有其他嘅組合嘅，譬如如果係咁樣，就可以變成咁樣啦。咁都係就向上嗰個。咁呢一個時候咧，個16分音符就係擺喺前邊呢度。
OK，仲有其他嘅組合嘅，譬如我係16分音符搭一個8分音符，再搭多個16分音符，咁樣。咁我哋以一個 quarters 嘅關係去諗咧，呢3個音咧亦都係可以編埋一齊嘅。咁就畫咗3粒音出嚟先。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你會見到最下個粒音係距離中線最遠，所以我係會就呢一粒音嘅。咁啲符桿就會向上。咁呢個情況底下咧，你見到頭尾先至係16分音符，中間係8分音符，咁我就會咁樣寫呢一個組合啦。咁呢個係基本上我哋寫譜會好多同學寫得未必咁好嘅時候咧，可能呢啲 concept 咧未必係咁清楚。我哋以一個4分音符一個 quartet 去做編明，除咗4個8分音符嘅組合之外咧，其他咧都係以一個 quartet 去做編明呢一樣嘢嘅。咁最後啦，就係32分音符。咁其實仲有得向下去拆嘅，不過我哋就唔寫得咁複雜啦。32分音符咧，我哋就叫做 32nd note。咁就32分音符。咁喺皇家音樂學院咧，我哋就會咁樣叫佢嘅，叫做 demi semiquaver。OK， 咁佢個音符就係3支旗仔啦，3支旗仔。咁嗰個道理都係咁樣嘅，通常都係以一個 quartet 去編埋啲音。咁呢度係全部32分音符，而呢一個係一個8分音符，出嚟嘅結果咧就會係咁樣，就會係咁樣畫嘅。咁就唔係好難理解。咁我哋下一條片咧就會講埋休止符 rest。